向烚雞蛋咧，就大火烚到佢熟晒，好熟，然後揾凍水沖下佢就好易剝殼嘅。但係呢個溏心蛋咧，中間唔可以熟到喎個蛋黃，咁點做咧？我而家就試下啦，我已經係試到第3次啦。咁我呢度咧就煲緊啲滾水，咁我就煲滾佢。啲滾水我落咗1茶匙醋，然後咧就喺啲煲滾水隔離咧，我就有一盆嘅冰水，有一大嚿冰嘅。咁我等佢一路 keep 住啲水好凍。咁我一陣間就會將啲雞蛋用大火落，跟住用大火煮，就煮佢7分鐘，然後即刻滗出嚟擺喺度浸冰水。咁我希望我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做到，因為頭先我有一隻咧已經做得幾好，但係我就浸咗一陣冰水啫。咁呢隻已經好過我一向剝開嗰啲，但係都係有少少凹凸。咁仲有一樣嘢注意嘅時候咧，就係煮嗰個蛋嗰啲水一定要冚過隻，即係要夠高啦，冚到隻蛋啦。咁啊，同埋就大火落嘅時候，隻手咧就輕柔啲落，因為咧好容易裂嘅。就喺個火啱啱起變大嘅時候就落，然後 keep 住大火滾。嗱，咁水滾啦，咁我落咯喎。咁我咧就揾個瀝慢慢落。等佢冇咁易裂啦，冇裂到幾好。嗱，第2隻，咁而家滾開啦。咁就以呢個慢火嘅方法，盡快煮熟嗰個蛋白，但係咧時間唔好長，就7分鐘到。咁就然後即刻滗落凍水咧，就希望呢個蛋黃咧就做到半生半熟咁嘅狀態啦。咁我頭先呢個其實都幾好嘅，但係可能我太心急啊，浸咗冰水冇幾耐拎出嚟，我有一啲地方搣得幾好，但係有一啲咧就結果都係搣到有少少凹凸，所以我今次浸耐啲冰水。1夠鐘咧就要即刻將佢滗去冰水度啦，唔好煮啦，再煮就唔靚㗎啦，冇溏心㗎啦。希望我今次成功啦，因為呢嚿冰好大。因為咧冰水咧嗰個溫度凍嘅時候急凍咧，咁啲蛋白就會收縮，就希望咁咧佢同個殼之間咧就會離殼，我哋就可以搣到好滑。我頭先咧就浸唔夠，但係我見呢度咧已經滑㗎啦，足1個鐘頭啦。我嚿冰從未用啊，夠晒大嚿。咁我哋睇下今次成唔成功咯喎。凍冰冰啦蛋。我首先咧就會咧喺張台度烤啲蓮蓉出嚟先，將佢咁易啲除啦。好啦，跟住試下得唔得啦？
做到啦。嗱，我咧就唔敢心急啦，所以慢慢搣。但係我諗我做熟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快好多，好靚啊，滑捋捋嘅。好啦，咁我睇下係咪溏心先。我用嗰隻碟咧，呢隻蛋好靚啊！嗱，我哋一齊切開佢睇下咯喎。仲流緊啲黃出嚟㗎，嗱，證明咗我呢個方法得啦。即係話咧，我重複我一次我嘅做法啦，好開心啊！咁如果你想佢多啲，再生啲咧，就即係唔好烚咁耐啦。我頭先烚咗7分鐘，我覺得咧，嗱呢隻6分鐘咧就生啲。咁呢啲睇你個人喜好啦，但係我覺得我好滿意啦。咁同埋最重要就記住滾水落。烚完之後浸凍水，有咁耐浸咁耐，我結論就係浸咗，我今次係浸咗1個鐘頭，咁啊成果好好，希望大家一齊試下。嗱，真係功多藝熟，第2隻搣得快好多，個蛋殼成塊咁甩出嚟，記住試下啦，咁別緻嘅溏心雞蛋。